3分鐘帶你認識一種乘法計算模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IPThink 嘅 Cycle 老師。今日咧，我哋一齊嚟學習一種經典嘅模型喎。好，呢種模型咧就係當我哋計算整齊排列嘅物品嗰陣，點樣去列乘法算式哈？我哋要用到一個方法叫做分組法。最後咧，我哋仲發現咗一個規律叫乘法交換率喎。我哋一齊嚟睇睇。分組法咧，我哋有兩種思路嘅，一種咧係可以按橫行打橫咁樣去分，另一種咧係可以按直行打直咁去分。咁我哋首先嚟睇睇打橫去分啦。嗱，呢啲薯片咧打橫一行咧係有3塊嘅，總共有4行，咁所以就係4個3。寫加法嘅話，咁就係4個3相加。寫乘法嘅話，咁就係將重複出現嘅3寫喺前面，次數4寫喺後邊，3乘4。如果我哋打直去分咧，你會發現一個直行咧，佢係有4塊薯片，總共有3個直行，咁佢就係3個4相加。寫成乘法咧就係重複出現嘅4寫前面，次數3寫喺後邊就係4乘3，又係等於12。咁我哋就發現咯喎，無論係3乘4定係4乘3，佢都等於12。嗱，上次咧我哋講過嘅乘法嘅呢兩個乘數係唔可以隨便交換嘅，交換咗之後嘅意思係有少少唔同嘅。我哋今日係咪就睇到點解唔同啦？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哋計算出嚟嘅結果最後係一樣嘅，呢一個就叫做乘法交換率啦。好啦，唔知大家學識咗呢種計算方法未咧？好，咁跟住咧交個任務俾大家咯喎，嚟請大家去計算一下下呢啲蘑菇總共有幾多個？打橫打直分別點樣去列算式咧？嘗試下啦。好，我係 VIPThink 嘅 Cycle 老師，關注我哋一齊嚟學習更多有趣嘅數學。